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喺上一輯同大家分享過福岡之旅，呢個地方真係去咗一次之後就愛上咗佢啦，所以相隔幾個月之後，我哋就計劃快閃福岡。不過今次嘅行程係觀光為主，有埋交通攻略，所以好正㗎。咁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當係俾少少鼓勵同埋支持我啦。大家係咪覺得呢段演奏好好聽呢？冇諗到登機之前睇到呢段超驚喜嘅中西樂器現場演奏，旋律真係好治愈啊！只可惜要趕住上飛機，唔可以睇晒成個表演。唔講咁多啦，我哋依家就再闖福岡啦！去福岡真係比去東京或者係北海道近好多，坐咗3個鐘頭零15分鐘，我哋就降落咗福岡機場。相隔幾個月再次嚟到，真係好有親切感，周圍都係熟悉嘅畫面。同樣我哋都係會坐的士去酒店，今次我哋就選擇住喺柳橋附近嗰邊，同樣好方便㗎。車程大概20分鐘就到酒店，坐咗2270 yen。我哋今次都係入住 Quartz Life 旗下集團嘅酒店，位於喺柳橋聯合市場隔離，咁就方便可以落嚟行下呢一個市場。聽講都好多嘢賣㗎。依家我哋就行入酒店度 check in。呢間酒店比起天神嗰間就會細少少，佢係冇大浴場嘅。行到入酒店大堂，就見到呢張大概有10公尺長嘅櫃台，用咗木系嘅設計，空間令人覺得好溫暖。而櫃台對面有啲梳化椅俾客人可以坐喺度休息或者等朋友，感覺都好舒服。同樣日用品都喺酒店大堂攞上房度用，而側邊就有地方可以存放行李。呢間酒店總共有12層，餐廳就喺2樓，而客房就位於喺2樓至到12樓。出 lift 之後見到個走廊都好光猛，地方都好寬敞。雖然呢間酒店唔係好大，但係佢哋嘅房間種類有好多款，例如有呢一款雙層床大床間，另外有大少少嘅雙層床單人間，最多係可以容納到4個人，仲有3人房，可以將張梳化嚟開出嚟做一張床，然後仲有雙連房，適合一家大細或者一班朋友一齊住。最得意就係呢一啲博多圖案主題房啊，不過呢啲房間就一定要喺官方網頁先可以訂到噶。咁依家就入去 room tour 我哋間房，我哋訂嘅係舒適雙床房，有梳化椅，面積有18米，望落去嘅感覺唔係好細，有張梳化椅，起碼可以坐喺度睇下電視，食下嘢。撞啱係我嘅生日，真係多謝酒店嘅少少心意啊！床頭有盞閱讀燈，仲有插頭同埋 USB 插頭，都幾好噶。呢個角落佈置得好細緻啊，放咗個電熱水壺同埋暖水壺，仲有茶杯供應。櫃裏面藏住一個小小嘅夾萬，可以存放貴重物品。而呢個小雪櫃就最啱俾我哋放飲品啊！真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而洗手間係乾濕分離，但係我就覺得呢個洗面嘅地方窄咗少少，唔係好夠位置放我嘅護膚品啊。同樣係有一部飲水機，亦都有毛巾同埋風筒供應。日本酒店當然係免治馬桶啦，而淋浴嘅地方都算可以，洗頭水、護髮素、沖涼液都係用咗佢哋日本品牌。開放式嘅衣帽間，呢間房好實用，樣樣嘢都一應俱全，我哋住得好舒服啊！大家早晨，今日我哋一早要出發啦，因為行程都幾緊密。我哋間酒店位於喺渡邊通，一行出嚟就有巴士站。依家我哋就要坐巴士去博多車站，比起搭地鐵上上落落，我就覺得幾方便。車程都係大概5至8分鐘咋。每一次嚟到博多車站都好興奮㗎，因為我哋又要坐車去玩。呢一個博多車站真係成日都人來人往，好熱鬧。我哋首先去綠色窗口度買車飛，呢度啲工作人員好好人，會教我哋點樣去購買車票。
我哋今日要坐新幹線去小倉，然後再轉 JR 去門司港。呢一程新幹線 JR Pass 係唔包，但係我哋又想用最快嘅方法，不過亦都係最貴。如果要坐 JR 直達門司港，都差唔多要2個鐘頭。依家我哋只需要45分鐘就可以到，咁我覺得好好把握時間去玩，貴得嚟都值得嘅。我哋訂嗰班新幹線係 Nozomi 16號9點3去東京，要上13號月台。上到嚟呢班新幹線已經到咗站啦，等我哋依家揾返自己嘅車卡上車，由博多坐呢一架新幹線去小倉，只係需要15分鐘，快靚正，真係張凳未坐暖就已經要落車，所以我哋都揀咗自由席，話咁快又要落車啦。今日嘅行程太緊密，冇時間嚟呢個小倉行下，下次有機會再編排過。我哋依家喺新幹線車站出閘，就行去轉 JR 線，跟住就要坐呢一班9點45分去門司港。轉車時間都好充足，不過都需要行一段路㗎。如果坐 JR 直達就會方便啲，不過車程就會比較長，咁就要睇下大家自己點樣選擇啦。去門司港班 JR 到站啦，我哋需要再坐15分鐘車程就可以到門司港，咁即係由博多車站出發，我只需要用1個鐘頭時間就可以10點鐘到達門司港，係咪好快呢？出咗閘之後，我哋就直接行入觀光案內所。除咗想攞啲觀光資料之外，就係想買呢一張關門海峽3葉草周遊券。呢張周遊券係包括乘搭朝豐號觀光小火車、山電巴士同埋關門海峽渡輪，價錢係1000 yen。咁遊覽關門海峽地區就會方便啲。嗰度有位哥哥亦都好細心咁解釋俾我哋聽個行程可以點樣玩，等我同大家分享下。Bought to be here. Fish market, Kala fish market to be here to eat the sushi and the seafood and here and the fish market to finish the here you can to walk to be there here accommoding the famous the building all the 100 years ago the Japan tunnel the top there here to be here and here to see here the finished here you can from here there is a bus station. From here, take the bus. 1, 2 bus station of bus, and then to walk the tunnel. Tunnel. A little to walk from to be here. Taking the train. Then came here. Yeah. 旁邊仲見到有啲印章可以吸印，等我嘗試集齊佢，咁就代表可以環海1日遊啦。之後我哋行出咗呢個門司港車站，就感受到呢個車站嘅歐洲式復古味啦。佢本身就係新文藝復興風格嘅歷史建築，而家就被列為日本重要嘅文化遺產，亦都係嚟福岡嘅重要景點之一。咁我哋依家就沿住呢度慢慢行過去渡輪碼頭，坐渡輪去下關塘戶。終於入到嚟碼頭等渡輪啦，望過對面嘅風景，遠遠見到關門大橋。咦，見到我哋架船駛緊埋嚟喎，依家就準備上船。今次我哋用咗3葉草門券，渡輪費已經包咗，唔使再另外買船飛，真係好方便。我哋依家就坐船橫過關門海峽，出發去塘戶市場啦。
坐咗大概5分鐘船程就到咗塘戶碼頭。今日天氣又係好好啊，陽光普照。上船之後我哋轉右，沿住岸邊一路行，就會見到塘戶周邊觀光案內板清楚指示咗下關嘅景點。呢度有啲店鋪售賣下關嘅特色手信，我哋依家就行過去塘戶市場裏面食午飯。下關呢度好出名嘅就係河豚養殖，平時呢度就係一個魚市場，但係一到咗週末或者係日本假期，就會變成旅客最期待嘅海鮮美食市集。佢哋好多日本人如果想食河豚，就會特別走嚟下關呢一個塘戶市場。呢度除咗有食河豚嘅餐廳，仲有好多河豚嘅手信啊！我哋今日嚟到係星期五，所以呢度係一個美食市集，見到有好多河豚料理，各款魚生刺身，呢度有唔同種類嘅壽司，場面真係好震撼啊！仲有炸物同埋熟食攤位，想食乜嘢就自己慢慢揀。見到呢度有幾間壽司攤檔都比較多人排隊，最後我哋揀咗呢一間，因為佢哋出名食拖羅，呢一款大拖羅，見到啲油脂分布均勻，望落去就知道入口溶化。呢度全部壽司材料都又大又厚又新鮮，睇到都流晒口水啊！最後我哋就自己製造咗一個壽司拼檔，總共係6200yen，真係急不及待咁出去揾地方開餐啊！睇下我呢一個自選壽司拼檔，再加一個河豚刺身，咁我唔客氣啦，いただきます。跟住我想介紹呢一杯檸檬特飲，佢真係製作認真㗎，將成個檸檬榨汁再加少少檸檬 cocktail， 售價係1000 yen，好好飲啊！除咗可以坐喺戶外嘅地方食嘢之外，喺塘戶市場裏面2樓亦都有一個地方可以俾食客攞咗佢哋購買嘅食物，坐喺度慢慢食。呢度有冷氣㗎，費用係收300 yen 一位。喺呢度望出去嘅風景真係靚啊！離開咗塘戶市場之後，我哋就跟住行去下一個景點赤間神宮。不過我哋只係簡單咁兜咗個圈，冇仔細咁參觀，就繼續再行去下一個景點啦。我哋由赤間神宮再往前行，大概10幾分鐘就見到關門橋。呢條橋好巴閉㗎，佢係橫跨關門海峽，連接住本州山口縣下關同埋九州福岡縣北九州門司，於1973年通車，全長約1068公尺，係關門自動車道嘅一部分。跟住我哋就沿住海邊繼續向前行，今次嘅目標就係關門海峽海底隧道嘅行人專用通道。我估我哋大概行咗20分鐘到啦，遠遠就見到關門海峽行人隧道嘅指示牌啦。咁我哋而家過對面馬路先。過到嚟就見到呢條關門行人隧道嘅入口啦，呢度係可以乘搭電梯落去，地底深度有58米，而一出電梯就見到呢個好開陽光猛嘅入口。不過喺未出發之前，等我哋首先吸半個觀光紀念印章先，跟住行完成條行人隧道就可以集齊兩邊印章作為紀念㗎啦。呢條海底行人隧道全長係780米，正常慢慢行，大約係15至20分鐘就可以行完㗎啦。隧道由上下兩層組成，上層供車輛通行，下層就專屬旅客步行。呢度仲有冷氣開放，行起嚟都好舒服，咁就唔會受天氣影響啦。睇下唔經唔覺，我哋已經行咗100米，咁等我哋向門司方向繼續行啦。然後行到嚟隧道嘅正中間，就會見到山口縣同埋福岡縣嘅縣界標誌。呢個就係呢條隧道最出名嘅打卡位啦。好多遊客都會特登停留喺度影相，玩一隻腳踩住山口本州，另一隻腳就踩住福岡九州，感覺都幾有趣㗎。打完卡之後，我哋繼續向前行，行到嚟呢度有一個指示牌，話仲有100米就到門司，見到前面出口嘅燈光啦。最後我哋終於完成咗呢個780米嘅行人隧道，呢一個行程真係唔錯，又可以做運動，又有得打卡，大家不妨考慮下，好似我哋咁樣編排呢個行程啊！
由行人隧道上返地面之後，又見到關門大橋，然後我哋就行過去坐懷舊觀光線朝豐號小火車啦。而今朝買嗰張3葉草套票係包埋車票嘅，唔好睇小呢架小火車啊！喺開車嘅時候都好似新幹線咁一樣好有儀式感，服務員好有禮貌咁鞠躬歡送我哋離開㗎。跟住小火車會穿越一段隧道，突然間見到火車天花板着晒熒光嘅彩繪海洋生物，好有心思啊！呢架小火車總共設有4個車站，沿途除咗可以欣賞風景之外，當地嘅居民會同火車上嘅乘客揮下手，令人感到好熱情友善啊！雖然短短係10幾分鐘嘅車程，但係真係一啲都唔會覺得悶，好快就到門司港總站啦。呢個門司港周圍都充滿住由19世紀至到20世紀初嘅懷舊氣氛，無論係平時嘅日子或者係節日假期，門司港都有好多遊客到訪㗎。呢個懷舊海峽廣場有好多打卡位同埋手信店，或者喺呢度可以飲杯咖啡、食個下午茶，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嚟到呢邊有好多指定打卡位啊，當然係唔少得香蕉人啦。不過唔知道點解有時得1隻，有時會有2隻嘅呢？睇下我 set 呢一個油畫框靚唔靚呢？大家可以隨便留言俾啲意見㗎。如果要提到門司港美食，第一樣諗起就係佢哋嘅焗咖喱啦。由於我哋唔想排大隊，於是就隨隨揾咗一間餐廳試下。當呢個熱辣辣嘅焗咖喱上台嘅時候，就聞到濃濃嘅芝士味同埋咖喱味，香噴噴，真係流晒口水，忍唔住食完一啖又一啖啊！嚟到門司港呢個焗咖喱名物，真係一定要食啊！食飽之後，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九州鐵道紀念館，亦都係今日最後嘅行程。呢個紀念館入場券係500yen一位，裏面收藏住好多曾經喺九州為國民服務嘅古老列車，仲有介紹好多九州鐵道嘅歷史，非常珍貴㗎。呢架藍色車就係昭和年代好出名嘅藍色枕台列車14系，以前搭通宵長途火車就係坐呢啲噶啦，車入邊有床可以瞓，依家就擺喺呢個紀念館俾遊客參觀，感覺真係好復古啊！參觀完古老嘅列車之後，又到遊戲環節啦。頭先已經俾呢幾架小型火車吸引住，喺呢條模擬鐵道揸住架小型火車體驗下，真係好得意啊！首先喺呢度買飛，玩一次係300yen，而一架車係可以容納3個人。買完飛之後，我哋就即刻走上天橋跑去月台上車啦。我覺得呢架列車真係設計得好有誠意㗎，有埋開車掣同埋剎車掣，仲有5款唔同嘅列車種類，睇下個彩數揸到邊一款，真係好好玩啊！所以我估大小朋友嚟到都玩得好開心啫。
唔知呢一座本館裏面係咩嚟嘅呢？等我哋行入去睇下。一行到入嚟就見到呢一個打卡位啦，而喺左手邊就一間手信店，可以買好多同鐵路相關嘅紀念品。我就最中意呢一架郵報員之心列車啦，仲有好多 Mario 嘅產品，呢度真係好好買啊！今日嘅行程又嚟到呢度啦，諗返起今朝去塘戶市場食新鮮壽司同河豚刺身，跟住行埋關門海峽海底隧道，一隻腳踩九州，一隻腳踩本州，然後過門司港食焗咖喱，最後去九州鐵道館玩咗模擬列車，成日嘅行程好充實，但係又唔辛苦，真係值得專登抽一日時間過嚟玩㗎。我哋依家離開九州鐵道紀念館，然後跟返今朝嘅行程搭 JR 再轉新幹線返博多，真係好方便啊！聽日我會繼續帶大家去其他好靚嘅地方玩，又係有埋交通攻略，咁記得訂閱我頻道同埋幫我分享呢條影片出去，多謝大家，拜拜。